成日都覺得塊面好乾，點保濕都冇用啊！每日返工由朝忙到晚，返到屋企仲要成日捱夜，皮膚乾燥又暗啞，真係搽咩都唔吸收啊！最近俾我發現咗呢個 Food Art 好響靚湯包，採用天然食材，專門幫我哋由內在調理，自然咁由內靚到外。準備過程都超級簡單，只要將一個湯包放入保溫瓶，加入250至300毫升滾水，擰實浸焗2個鐘就飲得，簡直就係實實在在嘅懶人一物啊！焗好嘅湯好清潤，飲落好舒服，冇湯渣直接飲就得，超級方便。仲有陣天然嘅紅棗、樹菇同當歸香，飲落順口，唔會好大陣藥材味，可以調理血氣、滋潤養顏添。飲咗一排，啲皮膚真係冇咁乾，摸落去滑溜咗，真係由內到外咁滋潤翻晒。就算坐唔坐 office 或者懶得煲湯都好，快啲 click 入去 Food Art Store 度，善用呢個最簡單嘅方法，由一碗湯開始你嘅內在保養啦！